我係嚟緊會介紹一啲方法，係啲個人經驗嚟嘅，係大家喺度避免流感呢個問題。而家好興啊嘛，流感啊嘛，係驚唔驚流感？大家驚唔驚流感先？講嚟聽下。驚啊！驚乜鬼啊？你驚唔驚？你驚啲咩先？驚都冇用㗎，你都冇嘢好做係咪 ？OK， 唔驚，打咗流感肺炎，打咗係嘛？打咗就唔使驚係咪 ？OK， 我唔打都唔驚喎，咁點計係咪？唔係，最緊要有信心。乜都係假㗎，話俾你聽。嗱，真心嘅呢句係咪好癲啊？呢句笑話係嘛？呢個笑話係咪反而係似精神病係嘛？其實年年都流感㗎啦，年年都咁新聞㗎啦。點解突然間咁熱烈咧？咁啊，因為大 S 啦，不幸因為流感而產生併發症啊嘛，咁就離開咗啦咁啊。流感我知好多人都驚係咪？係啊，亦都係唔知點算，因為好多時啲坊間啲報道完之後咧，講完一大輪數字啊，流感咧就會令到咧啲慢性病咧嘅死亡率係提高啦。又嬰幼兒啊、老人家嗰啲點啊咁，講緊大輪之後咧，其實最終都係個命題就叫你打針啊嘛。其實有陣時都唔知啲報道員講咩咧，俾啲數字我，咁啊真係想點咧係咪？我唔知喎。同埋嗰啲咧好搞笑嗰啲人咧走出嚟咧，就係大家要小心啲啦，小心啲。咁真係點小心啲啊？我唔出街啊，戴口罩啊，定係揾個粒膠袋笠住自己啊？邊個人先小心啲先？冇人講喎呢樣嘢係，即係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冇乜流感呢樣嘢咧？係冇人講俾你聽喎。我係嚟緊會介紹一啲方法同埋產品，就係大家咧係啲個人經驗嚟嘅，係大家喺度避免流感呢個問題。我自己咧係試過一段好長時間係，我唔係未病係病唔出，10年到啦 ，OK， 10年都係想病，好似就嚟病，但係病唔出。病唔出意思就係真係佢好快好翻落嘅。咁我覺得咧，預防勝於治療嘅。中醫我哋有個概念叫治未病啊嘛。等你病出嚟，你再去，即係等於啦，你戒暑一刀啊 ，OK， 你康復都有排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唔戒暑係咪好啲啊？或者戒得冇咁深啊，係咪好啲啊？即係原來只係揩咗我塊皮啫，揩咗我塊皮，咁啊生翻塊皮好快啫，即係個表面嗰陣表皮啊，喂唔係喎，見紅喎，咁咪耐啲咯，係咪？我自己長達10年呢個病唔出，我哋叫做病唔到呢個階段咧，我有啲方法係做咗嘅 ，OK， 仲要係每年咁樣去 update 翻，會更換嘅，即係隨住自己嘅年紀啊，生活習慣嘅越嚟越差啦，即係夜瞓啊嗰啲咧，咁我咧有一啲方法咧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10年冇流感冇大病冇發燒嗰個過程係點樣 ，OK， 嗱我啫喎。我啲小朋友係有喎 ，OK， 我老婆都有喎，係啊，因為佢哋唔聽我講嗰陣時，好簡單啫，最簡單有病有唔舒服即刻處理。嗱，點解好多醫生咧，佢哋嗰個唔舒服嘅機會率少啲咧？一來內心強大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日日見住呢啲人㗎啦，已經係，即係佢已經化咗啦，已經係，即係你打我一次佢又驚你嘅 OK， 係啊，唔係話佢抵抗力特別好，即係佢個內心強大，呢個我覺得係你。即係個能量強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嗰啲病氣嗰啲咁樣，啲人中意講病氣噶嘛？你賣唔到起身嘅嗰啲係，佢心裏面我諗住醫你啊嘛。OK， 所以咧佢又唔驚嗰啲病嘅。因為第一啦，另外就係佢會好早察覺得到，即係佢明啊，佢明一啲病嘅 symptoms 即係嗰啲病徵咧。你一見到就知自己有啲瀨啲嘢咧，佢就會處理嘅。譬如喂，好多醫生食好多supplement嘅喎，大家唔知係嘛？我以前睇開嗰個西醫啊，好耐以前啦 OK， 咁咧。有一次我一個出咗嚟啊嘛，咁我突然間好快衝咗入去喎，佢咧突然間喺個櫃桶裏砰一聲推翻埋咧，就嗰啲supplement啊，好快脆嘅，即係食咗粒跟住撲翻入去啦。咁我知咧，佢都食唔少嘅呢個，我都問過佢，你唔會病嘅咩？佢話咩唔會病啊 ？OK， 梗係會啦咁樣啦，佢都會。不過就如果喺醫生個角度就係好早知道察覺得到嘅問題咧，去處理咧係好嘅。同一時間我哋咧，其實我哋只係懶，同埋我哋係唔理。嗱，呢個好有經驗啊！真係，如果我呢咁多年嚟咧，因為我唔想病，我都知病好辛苦。哇！你啲鼻涕滲出嚟黃色嘅，咳餐死嘅，瞓喺張床度咧，攤喺度咧，好似就嚟咧唞唔到氣嘅，心跳啪啪聲嘅，手軟腳軟嘅，做啲乜嘢都做唔到嘅，嗰種感覺其實係難受啊嘛。我以前就成日病啦，因為咁所以咧我就好唔想有呢個動作，所以我就對我自己身體狀況咧，我就比較多啲察覺佢。第一件事，你傷風感冒咩都好。一開始咧，先嚟咧，其實咧係個鼻開始嘅，鼻係好難察覺得到嘅，即係唔係等你流鼻水喎，唔係等你流鼻涕喎，你嗰時已經瀨咗嘢㗎，已經係。當你覺得個鼻有少少乾涸，
可能少少鼻水，呢兩個狀態之下咧，你就快啲處理咗你個鼻先。個鼻 settle 咗之後咧，你基本上個人咧就搞掂咗90%㗎啦，已經係 OK。同埋好快，你好快病唔出㗎啦，已經 OK。好嘅醫生，中醫西醫都好咧，識少少嘢咧，佢都會教你洗鼻嘅。OK。我識一個老中醫咧，佢已經係80幾歲嘅，已經係佢都係教人洗鼻。OK。啲醫生咧就叫你食藥就彈翻，就一嘢彈翻你出去嗰啲咧，咁你嗰啲係其實你唔使睇佢嘅，已經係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成日過嚟睇你都掛兩招啊，一次兩次冇所謂啫。我頻頻睇喎，你都唔係咁樣㗎，係咪先？因為咧，你用咗洗鼻呢個方法之後咧，我包你睇醫生次數咧，一定腰斬一半，即係佢生意咧少一半喎。你制唔制？你教唔教？喂，我相信佢一定識嘅。OK， 洗鼻呢樣嘢一定識。有啲人就話咁可能佢驚你逐親啊，佢啲係廢話嚟嘅，呢啲係 OK。病出嚟個風險大，定係洗鼻逐親風險大咧？你自己計條數啦。OK。請問呢啲洗鼻喺邊度買？藥房有得賣嘅，周街有得賣啊！呢啲我咧咁多年咧，我就洗鼻嘅。OK。有啲人咧教人咧用呢啲，即係你斟啲水落去啦，揾啲生理鹽水咁去洗啦。呢個都有用，但係咧，因為咧你病嘅時間咧，呢度兩個窿啊。你條鼻管你知啦，你見得到啦。OK，其實呢個骨頭呢度有兩個窿，呢度有兩個窿，咁啊緊要啦。呢啲位咧，如果你試過咧洗鼻嘅時間咧，你以為咧擤幾擤唔到鼻涕啊嘛，係咪？冇嘢啊，我鼻好冇嘢啊。我知完呢個之後咧，我個女啊 ，OK， 我都試過嘅。如果你知咗佢之後咧，你覺得你揦地揦到飆眼淚嘅話咧，咁你自己揦咗嘢嘅啦，已經係即係裏面發炎都好緊要噶。係啊，你唔沖落去，你係唔發覺嘅喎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試劑嚟嘅。越係揦，越係要沖多幾次，快好多啊！呢個係真心強烈建議嘅。兩邊接滿咗 ，hold 住咗 ，OK，hold 住佢，跟住咧係咁按摩，起勢按摩啊！咁就等下，又按摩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、10咁樣，得唔得？因為你呢度位啊，如果佢咧要滲入去咧，都要啲時間啊嘛。嗱，正常你冇發炎冇鼻涕喺裏面就冇所謂啦。如果有鼻涕，你要等嗰啲水咧滲入去嗱。佢個窿堆滿咗啲鼻涕，卡就成個石頭咁噶啦。呢啲水要滲入去入面咧，滲到潤滑咗之後咧，咁呢一滲就啜一聲咁樣走出嚟咯，係咪好爽先？非常之好啊！你當你喺度脹住，你突然間有堂鼻涕滲出嚟嗰個感覺，係一個即係等於你便秘好耐，突然間屙得出嗰種感覺一樣。未試過係嘛？我都未試過，唔知點講。我突然間諗到就係便秘嘅感覺啦，就係 OK。個問題喺呢個位置嘅啫，我未落到喉嚨，我未有啲喉嚨痕嘅感覺，亦都唔會有氣管痕嘅感覺。咁咧你就用呢個動作，你就已經將咧你嗰個病源咧喺呢度咧一刀咁樣就 cut 斷咗啦，冇得俾佢延伸。OK， 係咪好爽啊？呢個諗到都開心係咪？你可以想象下，當啲病菌喺呢度入咗你嘅鼻腔裏面，喺裏面咧停咗喺度 ，OK， 黐埋一邊啊！喺度想諗住繁殖，你一嘢衝咗出嚟喎，係咪好爽先 ？OK， 但有時衝唔走嘛。OK， 跟住咧，我用咗另一個方法。呢個咧係我出街都會用嘅，因為出街嗰時你洗唔到鼻啊。OK， 我冇理由帶呢支出街咁癲嘅啫，係咪？咁咧我就會用呢兩支。之前我介紹過嘅嗱，呢支咧就叫做感冒神盾，呢支咧就叫做鼻敏救清，兩支一齊用嘅。我以前咧就淨係用感冒神盾嘅啫，但係後尾有陣時咧，我發覺咧有陣時我係唔知道自己係敏感啊定係乜嘢嘅，咁樣用埋佢之後咧。就鎮靜埋嗰個鼻裏面個呼吸道啊，令佢舒緩翻，即係鬆弛翻、放鬆翻嚟咧。咁我覺得效果原來更加好，所以我兩邊一齊用。點用咧？當我搭下車，覺得咦隔離條友有啲料到喎，惹到我喎。OK， 咁咧我就呢度，唔好講俾人聽。我平時出街唔戴口罩嘅，喂，係啦，我爸成日話鬼我，不過我唔理佢。咁咧呢度一滴。一滴夠啦，一滴夠啊！真係，我講多次啊，唔好咁多啊，因為咧你太濃咗，你冇乜好處嘅，物極必反啊 OK， 係啊，唔好多，真係唔好多，唔好嘥埋啲咁嘅錢。呢度一滴，真係好小心㗎 OK。如果滴多咗嘅話咧，你快啲揚開佢，等佢稀釋翻去 OK， 跟住戴咧，你預呢個可以維持個零鐘度啦。其實個零鐘之後咧，你一呼一吸嗰度話咧，佢吸。你吸到感覺咧，你好神奇噶。咁我戴嘅時間咧，咁戴住，你會 feel 到咧，吸入去嘅時間，你先個鼻咧涼快嘅，通爽嘅，記得係好似突然間咧呢個好密室嘅空間打開咗窗一樣嘅感覺咧，啲大自然啲風響吹埋嘅感覺，好清新，
係好清新，好開心。跟住咧，嗰啲風咧係慢慢入去咧，係去埋喉嚨嗰位，因為吸落氣管噶嘛。咁成個感覺咧就係嗱，你信能量就信能量啦，OK，咁啊咩都好啦，你好 feel 到個氣管係被淨化咗嘅，咁啊非常之舒服。跟住咧好快瞓着咗喎，瞓着咗，第二朝起身，咦，好似冇乜嘢喎，就係咁啦，OK。有需要朋友咧可以去下面嘅網站 www.asonee.com 度購買。你用咗呢個方法咧，你已經一半係唔使病嘅啦，已經係 OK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，到我真係瀨咗嘢啦，又想快啲好啦 ，OK， 或者係流緊鼻水啦嗰啲咧，好簡單，吹風筒教咗㗎啦呢個。好有效呢個係吹風筒 ，OK。當你喺出完街之後翻到嚟屋企咧，第二朝起身咪病得好緊要嘅，有救嘅 ，OK。你臨瞓之前吹翻暖呢度嘅，你做到呢個動作咧，令到你嘅人暖得翻嘅話咧，你第二朝瞓起身病嘅機會率咧，亦都會細咗好多好多嘅。吹一吹，人生冇唏噓，好舒服啊！咩病都好啊 ，OK 係啦。跟住咧，吹完之後成日暖翻啦。其實你如果病嘅話咧，呢條頸背呢度咧，好容易就即係濕溫啊會，係啊，同埋佢好難暖得翻，同埋經絡喺呢度啊嘛，大椎穴喺度嘅又，咁你黐翻一塊喺度，我係黐嘅 ，OK， 我受得到。嗱，先要講到明啊，如果你嘅皮膚比較嫩滑啲 ，OK， 唔似我咁粗鞋嘅話咧，呢塊嘢咧平均溫度係40零度，會去到40零度可以係，但係如果你覺得係辣嘅咧，你就唔好制啦 ，OK， 但係我 OK 嘅，我係黐落去。我嗰晚咧就去咗灣仔一間叫金記燒鵝度，咁我朋友喺韓國嚟啊嘛，咁我諗住帶佢去試下啲好嘢啦 ，OK， 哇排都排到黐線，我未食過啊，哇排都排到黐線，我早1個鐘頭去都等唔到位喎，1個鐘頭早1個鐘頭，咩意思？即係我喺度吹咗1個鐘頭風咯，我攞住吹風，我着得衫又少，咁啊瀨咗嘢，翻到屋企咧就急救風筒，OK， 咁吹咗20零分鐘 ，OK， 身體最邊有啲微汗啊，跟住換翻套衫啊，乾爽啊，再吹翻暖個身啊，咁就瞓啦。瞓翻之後，咦唔係喎，哇嗰條頸背咧好凍啊，仲係，咁我就起身咧，我就整個暖包，我就黐咗落去。呢個之前試過我都，第二朝起身咧，咦冇事喎，係啊，就咁簡單喎。嗱，我都再重複一次啊。呢啲暖包溫度咧，可以去到攝氏40度以上嘅嚇，咁所以咧大家咧用嘅時間咧，你按你嘅皮膚嘅感覺而定 ，OK。如果老人家咧皮膚即係佢對溫度嘅比較冇咁敏感啊，可能佢會灼傷都唔定。咁所以你用呢個方法咧，你可能就墊條毛巾啦，墊條手巾仔啦，跟住可能就箍啲嘢嚟啦。你用你嘅方法啦，整咗嚟可以令到黐到咁樣 ，OK。跟住有啲人咧。佢感冒成日膊頭，即係凍嘅冷親，成日膊頭會凍嘅。你黐翻2個喺膊頭呢兩個邊位，瞓覺第二朝好得好快。OK。如果你覺得咧咁樣聲啊，覺得啲寒氣呢度走出嚟咧，你黐塊呢度，黐高啲，黐塊呢度，黐高啲，盡量靠近呢個氣管。第二朝瞓醒都係好 good 嘅。嗱，你問我邊一樣有效咧？我唔知。OK， 我真係答唔到你。究竟係我洗鼻得啦，我吹風筒得啦？定係感冒神盾同鼻涕救星救咗我咧咁樣，我唔知，真係答唔到你。我就通常就有工具我就用，因為咧我真係凍啊嘛。西醫有個西醫之父噶 ，OK， 佢曾經講過一樣嘢噶，如果可以令到人哋體溫升高嘅話咧，我就能醫百病噶啦 ，OK。咁事實上係嘅，當我哋嘅體溫咧每下降1度嘅話咧，我哋嘅免疫咧係會跌咗50%度啦。暖咗嘅時間咧，你體溫升高啦，你嘅免疫咧亦都活躍翻好多嘅。而同一時間咧，你暖得嘅人，我中醫啊嘛，正氣內存，外邪不干啊嘛，或者不侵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啲正氣咪就係你嘅有冇熱能產生咯，即係你嘅核心你咪有熱能咯。嗱，手凍腳凍冇問題啊，你嘅人唔好尖寒尖凍啊嘛。當你覺得你人尖寒尖凍，無論邊個位置都好啦，你唔使諗咁多㗎，唔使咁複雜㗎。你邊個地方覺得凍，你就嗰個地方吹暖佢，幫你好多好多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身體有好多負擔啊，呢邊我都要顧及下嘅話咧，佢分心咧就做唔到好多嘢㗎啦已經。嗰時咧，我話就10年冇病過咧。我大病嘅時間咧就係幾時咧？我就係去英國嗰時間，全家病發高燒，係啦。
咁嗰陣時咧就冇呢啲工具啦，冇帶啦，唔識啦，OK，大鑊其實都係一兩日啫。但我識咗啲朋友喺英國啲朋友咧，佢話去英國嗰半年，佢發燒咗4次，做運動嘅喎會，後生嘅喎，後生我10年喎嗰條友嗰個哥哥仔。總之個重心，你有唔舒服，即刻揾你嘅辦法，令你體温提高。OK，咁除咗吹風筒咧、貼暖包咧，浸腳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OK，亦都可以將你嗰個問題解決咗佢嘅。OK，即係嗰個凍嗰個問題啊，因為即刻就會回升翻體温啊嘛，已經係，同埋你會覺得好舒服㗎。呢個就係你乜都出街乜都做唔到話咧，咁呢個避命救星同感冒神盾咧，就係一個叫做好嘅。平時戴口罩咧，你都覺得唔聚財嘅，咁但係咧你滴咗佢咧，戴口罩咧，即係譬如你滴咗呢兩隻嘢咧，戴口罩你會覺得好舒服嘅，同埋喺嗰個人群裡面咧，你會覺得好有安全感嘅，唔知點解。OK，總之你會覺得咧，好似咧有個保護罩咁樣啊，你滴咗呢兩隻嘢之後，好香嘅呢個。OK，咁自己試下啦。呢個咧我爸媽有嘅，係啦，我外母都會有嘅。呢個感冒神盾唔係避命救星勁啊！我老婆嘅哥咧乜都唔試噶嘛。有一次朝頭早約出去飲茶，佢咧屎瀡瀡喎，跟住我老婆咧就帶咗啊嘛。喂，不如你試下啦！哎呀咁肉酸係咁呻，嗰時咧咦 OK 喎，佢自己講嘅 OK 喎，咁咧佢就我哋俾咗支佢啊，咁佢好似話差唔多用晒啦。跟住我老婆嘅侄仔7歲啫嘛，咁7歲嘅人小朋友講嘢，佢嗰次又係有少唔舒服啦。佢話滴咗之後咧，佢識講喎，哇！哎呀個鼻好暢通，佢識講暢通，幾勁。係啊，瞓得好 OK， 係啊，呢個係 good 嘅，我覺得呢個係啊，唔係佢用感冒神盾，係啊，感冒神盾通鼻嗰個效能係好大嘅，避命救星真係佢鎮靜嘅鼻嗰個過敏咧係好有幫助，咁所以咧我就兩樣一齊用，係啊，有陣時好難分㗎嘛，咁我不如一次過啦，你知我幾心急㗎啦。我點解要用咁多麻煩嘢咧？因為咧啲免疫力唔係咁好啦，因為好明顯。喂，我仔啊，運動人嚟㗎嘛。佢 OK 啊佢，3日前到啦佢就係話俾我聽，佢係喉嚨痛，唔係喉嚨乾乾地 ，OK，咁乾係一個先頭嚟，即係一個症狀嚟啦，OK，跟住話你唔好諗咁多嘢，唔該，帶佢，我幫佢滴埋，我怕咗佢一陣間，即係唔帶啊，OK，我滴咗2滴，第二朝早，喂喉嚨點啊佢冇事啊 good 啦咁啊，呢啲所以係 good 嘅，呢個係真心推介俾大家。好多人咧好驚啊，驚咩咧？出面咧，你咪好多，即係我喺出面嘅時間咧，尤其屋企有小朋友啊，咩都好咧。嗱，你呢件衫着完，你咪拎去洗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呢件大褸咧，呢件大褸點算啊？又洗啊？洗咗幾多件啊？你有幾多件褸係咪先？你日都出街，日都着褸係咪？咁咧呢度咧係我覺得最難搞嘅。我近排發現一個好嘅方法，當咧譬如你出街啦，人逼人啦，隔離條友咧咁逼住你，嗱呢個係你啦 ，OK， 係我啦，咁樣嗱呢個你點買啦係咪先？你係翻去咧揾迪露買一次啊！定係翻去咧揾啲漂白水抹一次係咪先？你唔知點搞好係咪？你 feel 到噶嘛？係你都會覺得呢件衫污糟啊嘛。咁以前咧，我都諗咗好多方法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啊，真係諗唔掂喎呢樣嘢係。咁你用好多噴咧，又噴濕滴又唔得喎。之前咧，我介紹咗呢一部嘢嘅，頭先呢部係啦，呢一格呢部噴霧機嘅。佢除咗係淨化空間，因為咧佢會將呢啲佢個嗰個草本嘅精華液咧係會霧化咗佢嘅。咁佢啲草本精華液咧，即係呢支嘢倒落去啦 ，OK， 倒落呢度啦，草本精華液啦，即係啲金黃葡萄球菌啊、綠龍桿菌啊、一啲嘅即係惡菌啊令你病嗰啲啦，病毒啦 ，OK， 啲 Covid 啊、流感啦，呢啲有晒 cert 㗎啦，認證咗㗎啦係，佢對殺呢啲係 easy job 嚟嘅 ，OK。除咗呢樣之外咧，佢仲可以減低個空氣裡面咧，即係因為佢可以有抑制霉菌生長嘅作用 ，OK。咁所以咧，你有時屋企裡面咧。你唔知點解成日都會打乞嗤啦，成日都會個唔舒服，因為霉菌係會令你免疫力都會降低嘅。咁佢可以抑制霉菌生長，因為霉菌都係我哋致敏源之一啦。佢仲可以抑制埋塵蟎，唔係抑制塵蟎，係殺塵蟎同埋殺塵蟎蛋。咁兩邊做啦，你可以減低咗好多致敏源。咁你個免疫咪唔會咁俾人成日挑你機咯 ，OK？ 同一時間你又可以殺咗啲菌，同埋咧佢係啲一陣間會俾你睇啊！佢咧霧化咗之後咧，啲微粒粒子咧係黐滿晒成個空間噶嘛，黐滿公牆嗰度，啲衫嗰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翻屋企嘅時間咧，我咧就會將呢件衫咧就掛喺個衣櫃裡面
OK， 跟住咧好簡單啫，我就噴佢，噴，跟住咧噴完之後閂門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我由得佢自己喺裏邊咧，自己喺度分佢 OK， 因為天然食品啦，咁你又唔佢唔續氣嘅，即係唔傷氣管，同埋佢都有好多又攞咗歐盟認證咧，係你 detail 你睇翻我嗰條片啊，咁啊整完呢個之後，咦咁我好安心咯已經係，同埋屋企裏面咧佢對空氣真係有個淨化作用嘅，好多時我啲朋友用咗之後咧，佢話喂呢部嘢，我話點啊？喂得喎，咩啊？我話得乜嘢啊？佢話咧喂間房咧整完之後咧入去之後咧有種好清新同埋好輕嘅感覺，咁我咁真係點啊？佢話咪好似去咗森林咁樣咯，哇咁神奇！而佢嗰個殺菌嘅功能咧，亦都係一個用天然嘅方法殺菌，即係你平時咧你啲消毒嘢咧，係咪佢殺菌嘅同時都會殺咗你啊嘛，殺咗你，所以你一定要避開。咁呢個咧我都唔係叫就係大家攞住嚟吸 ，OK？ 但係咧佢起碼佢對你嘅傷害係真係好低嘅，啲嘢擺落個衣櫃度咪噴下佢咯，間房得閒噴下佢咯，咁啊黐咗落埲牆度，咁佢已經係對個空間有淨化作用啊嘛已經。咁起碼嗱你平時呢啲嘢咧，你噴譬如你噴啲漂白水啦，搽完之後咧。佢幾個鐘頭之後佢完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冇用啊嘛。佢唔係嘅，呢啲咧佢係黐咗落埲牆度，即係譬如咁。嗱，佢黐咗落埲牆度，佢係仲會停留一段時間咧，佢繼續幫你殺菌嘅。咁所以呢個係我比較中意呢樣嘢。呢個都有啲朋友都用緊。咁啊 feedback 唔錯呢個係啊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去下面呢個網站了解下。瞓得到瞓得好啦嚇，總之係瞓覺啊，令到自己身體好啦。另外就係食嘢啦，真係呢啲時間咧，大家就唔好大魚大肉啦，真係食得。清淡就唔係話冇鹽冇油嗰啲，係唔好大魚大肉，唔好食啲難消化嘅嘢，因為頭先都講咗啦，腸道咧係一個消化，唔係消化系統咁簡單，佢哋都係一個免疫嘅製造工廠嚟嘅 ，OK， 佢係可以係我哋身體70%嘅免疫嘅出處嚟嘅，所以咧大家去顧及佢嘅感受咧，就唔好等佢嘅 workload 太重咧。嗱，我輕機淨係顧住你消化，我就做唔到免疫啦，咁你大家唔想係咪？所以當你有陣時，你食得滯嘅飽滯咧，其實真係會容易啲病嘅。輕身點解啲人會長壽？長壽啲人點解會食70%飽啊？而家大家知唔知啊？大家明白未先 ？OK， 係好緊要呢樣嘢。OK， 另一樣嘢多啲曬太陽。嗱呢個咧，我話俾大家聽，我咧喺上年半定2年前度咧，身體係一個好差嘅狀態啦。我試過成2個星期連續晏晝12點1點嗰啲時間咧，我就剝衫喺個太陽底下咧就行去。嗰時冇人嘅 OK， 夏天唔使驚啊，唔使報警 OK。咁啊周圍曬太陽，咁背住曬半粒鐘，正面又曬半粒鐘，你行嚟行去啊 OK。我讀到咧係赤腳嘅，不過咧試過一次咧太熱啦，個地下太辣，我唔知道搞到起水泡，之後就冇咁做過啦。咁啊曬太陽個人咧升溫翻咧，同埋吸收嗰啲我哋啲陽氣啊，咁你見到人生啲狀態好咗好多，同埋瞓覺都好咗好多嘅。以前成日我哋睇好多廣告咧，喂你皮膚癌啊乜鬼嘢咁嘅嘢，黐線嘅嗰啲係 OK， 冇人叫你曬24小時噶嘛係咪啊？即係冇人叫你暴曬噶嘛，發曬甩皮噶嘛。你只要喺陽光底下每日曬半粒鐘 OK。你如果真係覺得好緊要嘅，你喺3點之後曬啊，喺9點嗰啲時間曬，唔好喺正日曬。如果你抵受到好似我啲咧受到陽光嘅 OK， 我喺陽光底下暴曬1個鐘頭，我係唔甩皮嘅 OK。咁呢個係我個人嘅問題嚟啫。咁按你自己情況，你曬到覺得有少痛痛地，或者你咪試少少先曬15分鐘，抵受得到啦。個人黑咗啦，黑色素多咗啦，抵得住啲陽光多啲啦，抵得住紫外線多啲啦，再加多少少咁咪好啲咯。你就唔使聽嗰啲講話要搽呢樣搽嗰樣，搽完之後你係吸收到陽光嘅暖意，但係咧你就冇咁多維他命 D3咧去產生出嚟咧，咁啊你冇維他命 D 咧你就冇咁好噶啦，我個身體，因為我哋而家現代人咧係好缺乏維他命 D3嘅。曬太陽咧係個最直接、最平、最簡單補充方法。你日頭曬多啲太陽，你夜晚就會產生多啲褪黑色素噶啦。咁咧一來又好瞓啲啊，二來咧褪黑色素咧亦都係一個最強嘅抗氧化劑。食個係抗氧化，想保持年輕，其實就係要多啲曬太陽。因為你抗氧化除咗係你話皮係太陽，你太多係會曬到皮膚會老嘅。喂唔係喎，啱啱我嗰日我韓國朋友同我講。我以為你係得40歲左右嘅啫喎，即係我以為我仔6歲，哇！我仔16歲，哇嚇死我咁樣。
我都曬㗎，你唔會覺得咩特別老噶嘛？所以呢啲係假命題呃人嘅，我角度啫，我角度啫。嗱，以上嘅意見咧，純粹真生活呢個個人呢條友仔個人嘅睇法 ，OK， 唔代表咧完全冇科學根據㗎 ，OK 啊？我只係知道我係會暴曬嘅，我係會沙灘，我曬到甩皮嘅，但係咧咁多年嚟咧，我唔覺得我皮膚有老化得好緊要 ，OK， 反而我唔曬嘅話咧，個人殘啲啦。望落去冇咁後生啦，我嘅角度就係咁啦。你話我會曬到有雀斑啊，咁我幫你唔到啦，OK。但係曬太陽係對你排毒同身體嘅免疫都係好有幫助。咁啊，做運動啦，做運動就唔好做劇烈嘅運動，有研究㗎啦，已經係。當你譬如跑完馬拉松嘅人咧，佢免疫咧係低咗㗎。做完劇烈運動咧，其實你免疫係會下降咗嘅。譬如我之前一啲片教人超慢跑啦、緩步跑啦、會快行呢啲咧，係有少少喘氣、有少少微汗呢啲，其實呢就係好運動啦。對養生咧係最好嘅，對你嘅心肺功能啊，對你嘅免疫咧亦都係最好嘅，甚至乎咧你粒腺體嘅強唔強壯咧都好有幫助嘅。咁所以咧你去做多啲嘅我哋叫鬆 two 啦嚇，鬆 two 就係鬆 five 你就睇下喪跑100米嗰啲咧就叫跑完之後咧嘻嘻噓噓跟住爆汗嗰啲叫鬆 five 啦。我咧喺度一路跑步 ，OK， 一路慢慢跑。仲可以同隔離老婆傾下偈 ，OK， 跟住跑完之後有啲微汗，翻到嚟之後咧好似冇乜感覺嗰啲咧，嗱嗰啲有鬆 two 運動，鬆 two 運動係非常之好嘅，已經有研究顯示㗎啦 ，OK， 咁呢啲咧就對你嘅免疫咧又唔會突然間將你嘅免疫 drop down 咗好多啊嘛，咁但係又可以將你人暖身，你跑完之後你人會暖翻嘅，亦都會，咁亦都係對你免疫提升好有幫助，咁所以咧做多啲超慢跑係對你嗰個免疫防止流感係好有幫助 ，OK， 屋企做得㗎，咁唔好俾自己咁多壓力啦嚇，呢個嗱你自己揀啦 ，OK， 你係要死衝爛衝咧，咁冇人幫到你㗎，你係要話死都撐住咧，冇人幫到你㗎嚇，因為咧你病咗之後咧，你係撐唔掂，你最終都係要瞓低㗎 ，OK， 唔好搞到自己咁樣啊，俾多啲時間有自己啲休息時間，有啲停頓時間，唔好將自己掹得咁緊咧係緊要嘅。呢啲咁樣嘅就係我平時用嘅方法啦，已經係。咁有啲係用咗好長時間嘅，譬如洗鼻最耐㗎啦 ，OK， 係用呢個感冒神盾、鼻敏救星，建議屋企有老人家嘅買一套擺喺佢屋企，叫啲老人家因為老人家都會戴口罩啊嘛，你有陣時你顧唔到咁多㗎，老人家就點解我一定要我爸媽用咧？就係喂佢都即係咁大年紀啦，你真係佢一病出嚟咧係麻煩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強迫佢哋，咁佢都中意，我爸都聽話，我媽都聽話嘅，係啦。咁佢同埋佢覺得個味都即係聞落去都開心嘅，即係香啊，同埋係爽啊 ，OK， 個人精神，咁佢都肯用。咁呢個我建議下 OK， 你唔用唔緊要，你可以買俾老人家 ，OK， 小朋友我就都你唔想佢煩，即係你唔想佢煩到你，咁你咪買嚟試下咯。係啊，你煩少好多嘢喎，你一個屋企人病咧係好嘥心神 ，OK。咁調轉頭，你有朋友你送俾佢都係好事嚟嘅 ，OK， 係啊。咁流感其實就冇乜好怕嘅 ，OK， 因為咧同生老病死一樣 ，OK， 你要中咧就中啦，跟住咧中咗之後有咩嘅路行咧，咁就冇人估得到 ，OK， 你幾有錢同冇錢其實分別唔大。咁我心諗阿大 S 咁多人錫，或者好多人咁多人錫，點解佢哋唔通唔使中流感咩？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唔通佢哋唔會做保護咩？唔通佢哋唔會打針咩？係咪？好多嘢都咩都做晒嘅，已經係最緊要係自己內在，即係去翻我哋中醫傳統嗰個智慧。OK， 正氣內存，外邪不干。我正氣唔夠，我補正氣咯，補翻啲暖咯。正氣就係裡面可以一個好似個小太陽咁嘅感覺。OK， 你小太陽有小太陽喺度，你怕咩咧？係啦，俾自己個太陽。OK， 除咗聽真生活開心之外 ，OK， 但係俾到自己暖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嚟嘅 ，OK， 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希望咧大家平安咁度過呢個咁嘅所謂嘅流感高峰期。我其實不嬲都冇理呢樣嘢嘅 ，OK， 冇眼屎乾淨嘛 ，OK， 唔係，其實係你唔需要俾一啲恐懼牽掛住你，搞到你啲情緒，搞到你啲能量咁混沌嘅。OK， 呢個係我嘅嘢，我睇完啲嘢都係笑嘅啫。我心諗所有新聞都係咁你報完新聞報導咁咪點咧？阿專家，你講你大咗數字咁咪真係點啊？你俾個方法我啊！喂，你叫我食嗱，
你可以或者叫我嗱，你飲咗咩湯啊？佢會提高你免疫力。你做啲乜嘢？你講就係咁啊！你專家嚟噶嘛？係咪？你專家唔係我嚟講數字噶嘛？係咪啊，大哥？啊，真係俾你激死嘅真係。咁啊，你專家唔係叫人打針噶嘛？打完針咁點樣？打完針我都會有染病㗎，有機會。咁點算咧？啊，你俾多啲方法我啊，叫人嗱有啲良心，叫人洗下鼻，咁啊 OK 啦。啊，咁我就服你啦，已經係咪？好啊，就係咁咯。好 OK，咁啊今日講到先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。OK，拜拜，拜拜。